我而家諗下，我自己都鼓起近鼓起之年。講唔怕啦，你再自己，我而家嗱華僑田公司發咗15年啦，我本來諗住我當其時啊，我01年嗰陣時同董事會主席話，你俾咗合約我5年，我再做多5年我都得啦。咁個當時阿周生話，周永成先話，唔使啦，唔使定個 contract 時間啦 ，open ended 啦，開放個尾啦。到時或者董事局覺得你都做唔到5年，你唔得嘅，我哋中間都會唔要你㗎嘛。或者你做咗，你覺得都唔好做，咁你都可以唔做㗎嘛，你唔需要綁住自己啊。好啦 ，open ended， 所以我張 contract 咧 open ended 嘅，簽咗一張啫，就係2020簽到而家。咁總之咧，董事局唔要你，我就隨時走，我唔中意我就隨時。點一做我唔估到自己做咗15年，第15年嚟緊啊，已經14年嘅都係。咁我再諗下自己人生，我近古稀。我仲有15年嗰陣時，我可能80幾歲嗰陣時，差唔多啦啩，已經係好快嘅啫喎。即係你諗翻轉頭，我又快咗個15年，我再嚟緊個15年係好快過咗，所以我咧好珍惜呢15年。人哋話咧，阿陳萬雄退休，陳萬雄我師弟嚟㗎，即係物流個總裁。陳萬雄我師弟，陸國生又師弟，嗰啲出版人咧，全部都係理解佢嗰啲就港大啦，就中大派系嗰啲全部都我師弟，佢哋個個退晒休。佢話俾我聽，人生最黃金時間就55至65。陳萬雄55歲係就離開，陳萬雄應該係50幾歲離開，去到60歲佢去咗饒宗頤博物館做咗幾年嗰啲總監咯。我又冇咗5年啦，我唔得，我60歲點去退休？都陳萬雄60歲一退休嘅時候，我黃金時間做5年，我雖然失咗嗰5年，所以我知道硬實退休，但我離開咗麥洋啊嗱，但係我去咗饒宗頤博物館，我又冇咗5年，唔得，我而家我要追追，所以佢咧佢話佢個結果佢哋唔做，所以而家陸國生跟住唔做緊，就陳萬雄唔做，你睇下我師弟，咁翻我自己喺度做，我覺得開心啊，咁啊繼續我身體仲可以狀況得。咁我仲個興趣仲喺度啦，係咪啊？我仲好熱愛，咁我做，咁但係我始終都要再讓，即係真係都係要讓出嚟嚇，新一代要接班啊，要上嚟嘅，我覺得都即係唔係話阻住個地球轉咧，都有啲，我覺得應該有嘅新一代嚟到新思維啊，要比較劇烈有啲轉變啦。咁所以我都部署緊啊，部署緊啊，都會退出㗎啦。咁嘅時候咧，但係我做咗嗰15年點樣？我其實係好快嘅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做人咧就唔需要太過計較。話人好有冇，呢啲做就冇，咁你個未來嗰啲生活你咪開心咯。咁你同我哋分享下。係啦，分享下你嗰本書啦，你話特登你嘅。呢兩本書咧，我成日咧都喺我手邊嘅，因為我覺得咧 working and liking 咧，即係你做，因為即係你等於即係話你敬業教義啫，等於中國人都講啫。你唔中意你就唔應該做，你做得你想辦法使到想去中意。所以呢本書佢個好處咧，因為佢裏邊咧教到其實好簡單嘅，因為我有個機緣咧，我係突然間喺啲書店度睇到一本書，因為佢呢本書咧其實有個3個作者同時共同嘅智慧嚟嘅，佢裏邊講到呢個人點解要熱愛個工作，工作係邊個提供咗你俾你嘅滿足感。同埋你同時會教你好簡單咁教你點樣去 set 你個目標，set 個目標咧同埋你點樣去控制你個工作環境，包括啲人際關係啊，同埋啲人點樣相處啊，喺公司裏邊點樣係 manage， 即係點樣去 manage 你嘅工作，包括你所有工作嘅同事，使到點樣 motivate 你嘅佢哋個 innovation 啊，佢哋個 motivation 啊咁樣。同埋呢個好重要咧，其實我喺公務員時代學到嘅點樣學 documentation，點樣去將佢存檔好多嘢，因為呢啲好多嘢一定要留落嚟咧，人哋可以跟到咯。咁呢啲所有呢啲嘢，即係話積極啦，裏面講到積極咧，同埋佢提到好多 key to success， 成功有啲咩大致有咩要素，所以呢啲講出一睇落其實就好簡單，但係呢啲嘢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啲智慧，好多人哋嘅工作經驗寫咗落嚟，咁變咗我覺得呢啲成日久唔久揭下佢。係可以建立到自己一啲烏托邦嗰啲理想，可以點樣去實現咧咁樣？呢本書都係嘅，即係話咧嗰個工作上邊係會一定揾到快樂，因為人一定揾到快樂，一定你都唔揾到快樂，好痛苦嘅，都翻嚟做，一翻到去就死啦，等放工，口罩，對住啲同事又唔順眼，同事又唔順眼，好似好痛苦咁樣。咁同事開開心心先得㗎嘛，係咪？你揾咗個方式日日對住佢，好唔好啫？見到又唔叫，咁做咩嘢啫？咁一係佢走，一係你走嘅啫，啲工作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工作係應該係揾到，即係喺裏邊咧唔會影響你健康啊。你有冇財富都係其次，你成功
你成功個財富啊，個健康其實一個人都係嘅啫，一個就係咪成功咁，有冇健康有冇財富？咁裏邊如果假如你喺你又能享受到工作，有時你會可以擺到你點樣對。點樣呢個？佢講到 self-esteem 嘅，講到點樣嘅 attitude 應該點樣嘅，有咩夢想啊，有咩 planning，呢啲都係嘅嚇。咁咩 self-discipline 啊，呢啲都邊啲係最好啊？邊啲係機會啊？邊啲係要唔好放棄嘅？其實我有一個偶然機會咧，我太太就叫我你轉啦，唔好兩個人打一份工啦，都有一個轉機嚟嘅。如果當時我唔執着佢，我唔重視呢句説話，我可能會走唔成嘅。咁我一機會一轉我就轉咗。仲有就話，譬如到2001年。跨境公司化嗰、個係一個機會啦。我其實我嗰時可以唔走住㗎，我咪嗰度做到60歲咯。嗰陣我可以做到，去到60歲就係 dead end 嘅咯。但係我超過咗60歲，我話幾開心呢度。我嗰時攞咗呢個機會，即係 opportunity， 你一過就冇㗎啦。機會即係蘇州過後就冇艇搭，真係個機會你攞咗就攞咗，人哋就攞唔到。咁睇下你邊個快，即係你要掌握呢啲入咗去嘅時候新嘅環境，呢度裏邊講到點樣 adapt。特別係點樣去適應嘅環境，點樣配合環境，咁裏邊都要跟住裏邊講啲責任感啊，你工作上有咩 priority，呢啲都其實都好好嘅智慧咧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如果你能夠掌握到呢啲嘢，咪快樂咯咁樣啫嘛。咁所以我好中意呢本書，所以呢本書睇完睇敢唔敢去又睇，咁都 OK 㗎。嗰啲呢啲雖然好舊嘅嘢，即係好似老生常談咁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幾好咩？即係簡單，佢最緊要簡單嘛，做 simple 啊嘛，係咪？最簡單係好。咁當我仲有好多其他書，我好中意啲詩詞啊、對聯嗰啲嘢，我好中意嘅。我最近同咩美君啊？吳美君佢搞嗰個文學串流，搞個點解你冇古典文學㗎嗰樣嘢啊？我哋搞啲對聯啊，搞啲燈謎落去得唔得啊？嗰啲咪好咯，嗰啲大眾啊諗啦。好定我出個上聯，你幫我對。即係我覺得我好中意古典文學嘅，我中意。即係我覺得咧，我基礎又都要。咁如果我自稱我啲因為我自己以前讀中文中學要求嚴啲啊，我個深啲，我哋讀嗰啲，嗰陣時就念嗰啲詩詞啊，念嗰啲古文咧。你念得上下咧，你自然你變化成白話文最容易。如果你冇個古文底，你真係。所以點解我覺得而家啲人一竅不通，寫啲字又唔清楚，又咁詞不達意，因為佢就冇個古文學根底啊嘛，就係。哇！但係呢兩個物件咧，好係藝術行政人員嘅，我覺得係需要嘅嘢咯。係啦。咁我當然我好多工具書嘅，好工具書，譬如我入到嚟，我真係到 finance 我乜都唔識㗎，咩叫做咩叫 flexi system 啊，咩叫 accounting software， 我一竅不通，因為當時我政府嗰時唔使做成個財政，即係成個 finance department 可以 support 㗎嘛。marketing 咩係 marketing 咧？雖然識做，但係又有個 PRU 有個新聞處做㗎嘛，都唔使我哋做嘅，實際上嗰啲嘢做盤數咁啊，唔係而家咁做法。咁我開始嚟到要周圍問人啊咁樣，啊邊個 accounting system 最好啊？於是我啱啱我個妹夫係 accountant 嚟，我唔該你借啲書我睇下咁。咁我啲工具書嗰啲咪要自己工具下自己咯，唔識嘅真係學人做到老學到老乜邊會識得晒啊？咁變咗我。咁啊英文唔好，咪自己成日查字典咯。所以你睇我本字典咧，甩球甩吉，我好珍惜嗰本字典嘅。如果你最好中意本書，其實我中意嗰本字典。我本字典我唔想轉字典，我最中意係嗰本字典。咁樣爛嘅字我都揸住本字典。所以而家話上網都睇都係查到字都。咁對你喺街度可以上網。咁第一時我就隨手就攞本字典。個字典係我最中意嘅書，應該係工具書。工具書就係最中意字典。